Hello， 歡迎大家收睇加分會嘅道理做豬，我係你嘅節目主持人傑豬，我係小道。Hello， 大家好，我係趙三架家寶師傅。係啦，你好。咁啊，今日咧我哋探討嘅題目咧，應該大家都係耳熟能詳嘅。點解咧？係關於一啲香港嘅經典鬼故。嗱，我如果第一個困擾咗我好耐，由細到大嘅一個經典嘅鬼故係咩咧？天天日報記唔記得邊份？OK， 冇問題嘅，唔好扮細啊！唔好扮細嚇，唔好扮細啊！你哋嗱嗰陣時咧，飛飛喎，就係有份報紙咧，嗰陣時我係直頭連個報紙架都唔敢行近。點解咧？佢就係話喺屯門公路嗰度影到一個靈體。哦，你而家 search 翻有嘅嗰張相。我知你講邊個啦。係啦，影到一個靈體，話係影到一個婆嘅身影。咁首先第一件事，我想問嘅係點解屯門公路即係成日都會傳出一啲鬼故嘅咧？即係屯門公路本身係點解嘅咧？哦，咁其實係咁嘅，即係根據咧所有嘅即係我哋叫建築記載啊嚇，喺每一個工程啊，即係譬如如果係遊樂場啊，一啲大廈啊，甚至係一啲公路咧，往往咧喺試路嘅時候咧，總會有一個身亡嘅事件，仲要係嚴重添嘅。係啊，咁佢身亡事件呢單咧就係話有個司機就撞到個婆。一傳説啦，唔知真定假，就話撞死咗一個婆之後咧，個司機咧就走咗去。咁咧而咧佢最吊詭嘅地方咧，就係話呢一個死咗嘅人咧，係同影到個靈體個樣係非常之相似嘅。件事係咁樣嘅。咁當然啦，即係嗰張圖片，如果當你睇到嘅時候，我想問一問師傅啊，即係你有冇睇到93年嘅圖片啊？講緊，你有冇睇到張圖係真定假咁樣嘅咧？基本上都會提到嘅，你係咪有相？係啊，有相啊，呢一張咯。就係呢一張，就係呢張啦。天天日報係啦，我冇記錯，即係所以你諗下困咗我幾耐93年喎，而家講緊係嗰時93年係冇呢個科技噶嘛，係嘛？係啊，咩科技先？你係相機係有㗎。造假。有高級沖晒科技嘅。有高級沖晒科技，因為我哋嘅camman 啊 Raymond 咧就話有呢個高級沖晒科技。咁啊呢張相你點睇咧？頭先你望一望啦，已經。我唔覺得佢係鬼，你唔覺得佢係鬼？係。咁但係嗰陣時就傳得好行，我記得嗰陣時係即係大家見到嗰份報紙就係俾佢嗰個封面吸引咗，因為佢係個頭版嚟，我好記得係，即係咁所以就好驚嘅。都係嘅，因為其實我嗰陣時係幾時？嗰陣時我哋係做靈異節目嘅時候咧，我第一次做靈異節目，其實佢哋都有拍過呢一個 location 嘅。哦。咁但係屯門公路，咁但係我就唔喺嗰一組裏邊嘅。咁當佢哋拍完之後翻嚟咧，咁即係我哋都會佢哋未喺節目講之前，我哋都話喂點啊？係見唔見？因為我哋分咗3組嘛，咁佢哋就拍屯門公路，佢話好多雜聲啊咁啊，即係好多亡魂同我哋講嘢嘅。咁我話咁你有冇？因為佢哋又係攞呢一張相去問啊嘛。咁咧，但係咧就冇 feedback 嘅。係啦，冇 feedback 嘅。即係點樣？即係攞呢張相問嘅意思係喺當地揸住呢張相問嗰位亡魂喺咪喺度？係啊。你笑咩啊？你喺度笑喎？你係咪有啲嘢諗都想講啊？冇嘅，咁你唔好亂咁笑啊！咁就一路都係講緊問啦，但係有好多你知啦，即係我哋嗰陣時係應該2013年左右嘅時間嚟嘅，我記得係。咁佢哋反而係可能係比較近代發生交通意外嗰班咧，就會係停留咗喺度嘅。即係交通意外之後嘅亡魂停留咗喺度，就唔係我哋嗰陣時話93年嘅嗰陣時已經有啦。係啦，就係因為發生過意外，即係打後啦講緊，打後發生過意外，然後就有啲亡魂冇走到，可能佢根本就唔知自己走咗，係啦，咁就停留咗喺度。所以有時就間唔中，大家可能經過屯門公路嘅時候咧，就話屯門公路好猛啊，就係見翻曾經喺度發生過意外嘅亡魂。係啦，咁嗰陣時我都係住屯門區啦。咁爸爸揸車嘅時候咧，好多時候我哋喺九龍食完飯，我哋都會入翻去屯門嘅。係喎，你有咩嘅喎？你有係啦。咁但係嗰陣時咧，即係你知啊，細路仔食飽我哋長途車係瞓㗎啦，係咪？咁有一次咧，就係即係爸爸接我翻入去嘅，即係得我哋兩父女啦嗰陣時。
嗰陣時就因為我係坐咗喺副駕位啊，我唔係坐喺後邊啊。係。咁啊後邊佢就唔理我㗎，但係我坐副駕位咧，咁我哋就會傾偈嘅。咁跟住之後，我記得我嘅印象當中啦，就係嗰陣時夜晚啦，唔多車嘅，唔多車嘅時間。咁跟住之後咧，往屯門方向入去嘅時候，你都會報交通咁嚟。我就呢一個左手邊，方向入去排到。咁咧左手邊咧就係即係會望到啲山啊、海啊嗰啲地方噶嘛。咁我就周圍望嘅。咁然後咧，我突然間咧就截住我爸打斜嗰邊。哇！大佬。係啦，即係對面馬路喎，係講緊。即係對面線。對面線。咦？點解嗰度有個人企咗喺度嘅，爹哋？咁嗰啲咧，其實我可以想像到咧，佢哋你父母帶你出街嗰陣時係幾驚你突然間開口喎。你唔好話淨係帶佢出街啊！你知唔知我啱啱識佢嗰陣啊，同阿迪偉啊佢哋嗰啲咧好驚㗎，即係你盡量唔同佢眼神接觸。你有時會一齊呆咗，我哋有時會一齊搭 lift 啦，喺架車度無啦傾下偈啦，條友唔出聲，真係你會驚㗎，即係大家會傾到。迪偉又揸車，喂咩事啊？即係你即刻會問，你係咪望到啲嘢啊？又或者係攰得滯都唔得嘅。搭 lift 嘅時候咧，咁你搭 lift 嘅時候會有人係傾下偈喎，突然間佢唔出聲喎，即係你會問佢，喂點啊？係咪有啲咩啊？又或者行緊去即係直播嘅時候咧，經過某啲位咧，佢個眼係睄喎，咁你又唔知問唔問佢？點無啦啦拉你拉你行過嚟，所以唔係要做嘢，我係自己係啊，即係未入門之前唔係要做嘢咧。都係少啲聯絡㗎，即係唔係好想揾佢啊，因為你傾緊電話無啦啦，你靜咗都驚啊！點啊？我係咪我身邊有啲嘢啊？嗱，跟住你聽到鼻鼾聲，我瞓咗係攰到唔驚，係即係會係有呢種感覺㗎。咁所以你嗰陣時你屋企人應該都好驚你。我媽咧就唔驚，因為我遺傳佢。你細個已經嘅嘛？佢都係咁啊，細個。將軍嗰陣時講。咁跟住之後，阿爸咧就即係阿爸係點咧？阿爸就係嗰下，我記得佢係。我阿爸真係咁咯，硬晒底啊！唔係我阿爸唔驚嘅就係，冇亂指，哦，人哋喺度嘅啫，係冇嘢嘅。嗰時嗰係咩？嗰個係有個人企喺度，我一見過幾次，我唔記得第一次同佢講究竟嗰個係男人啦，定還是係後生嘅女仔嚟嘅？即係我所謂爭遠嘅，話師傅你識唔識分男女㗎？唔係啊，因為我見過女真係同個男人即係我見過幾次，我唔記得。要你叫幾次添？係啦，我唔記得第一次我見過係男人啦定係女人。但我見嗰個女人咧，唔係大家形容嘅咩着白色衫，即係白色長裙啊、長頭髮。即係我見嗰個係正常，好似一個普通人着便服嘅。係。但我就點解會咁留意到佢？因為佢企咗喺個馬路中間。我淨係記得係中間咯。嗰陣時，即係我爸，因為點解我會記得係中間咧？我翻到屋企，咁因為嗰陣時住圍村啊嘛，翻到屋企咁啊，阿媽梗係掟我就咁沖涼嘅瞓覺啦。咁但係喺瞓覺期間咧，咁佢哋要我合埋咗眼，即係佢哋兩公婆就喺度講嘢。咁我爸就講翻講嘢啫，係講嘢啫。講嘢啫，點啊？我點知啊？可能睇電視啊嘛，係嘛？喺間房冇電視機，放喺間房傾偈。係啦，咁因為佢就喂老婆女今日咁今晚咁樣講，咁啊我媽話好正常啫，咁啊佢話哇大佬我唔驚啫，但係咧我以為真係有個人咧扭一扭咧。我哋兩個都我明啊，即係我可能避開啲咩動物啊或者避人嘅時候，一扭個睇，跟住就砰一聲咁樣。係啦，咁見過幾次嘅，咁啊我後期我就發現應該唔好騷擾呢個司機，因為我呢個司機其實太有型咁樣喺度揸車嘅時候又喺度托住個槍。係你一係就托住個槍啦，咁跟住托住個腮喺度，咁跟住之後咧，咁好多時候咧我就會好似李思柔嗰個講法啦，即係。有時係同婆婆一齊翻屋企噶嘛，即係喺架車度。咁咧我連阿婆都嚇，你冇陰功，你阿婆都嚇，我忍唔住啦！呢個就係我阿婆。係咯，咪連自己阿婆都嚇咯。但我阿婆知噶嘛？阿婆知嘅。咁跟住即係全家人都知嘅，因為嗰陣時爹哋媽咪同婆婆同我同細佬一齊住嘅。係。咁跟住總之就坐喺架車入邊啦，我同婆婆收就坐喺咩嘅，咁婆婆多數都係坐喺中間睇住我哋兩個細啦。係。咁我多數咧就會係坐喺即係我哋叫
一入即係我哋一上車最入嗰個位嘅，即係我哋叫架車嘅右手邊咧。如果坐住嘅方位就係，咁跟住之後咧，我多數都係喺度嘈喧巴閉喺度傾偈，我哋成家人都會傾偈嘅喺架車度。原來由細到大都有遺傳，係跟住。你襯翻我，我想講咧頭先咧，我知你笑咩啊？頭先我靈體咪橙色嘅。好，跟住師傅。咁跟住之後咧，咁我係會突然間靜咗，然後咧我就會望住個窗啦，因為嗰陣時阿爸揸嗰部係七人車嚟嘅。如果俾我自己揸車，譬如送佢翻去咧，我俾錢你自己搭車翻去，我唔車佢啊，大佬。所以咧，我自己係有車有車牌。係啊，跟住。咁跟住之後我就會靜咗啦。咁我媽咧，因為喺副駕位噶嘛，我見到係突然間靜咗。阿寶瞓咗啊嘛，跟住阿婆就會。我望，唔係喎，佢望緊窗喎。咁你唔好問。我會扮瞓啊！如果跟住我媽就，我諗你唔好問佢。係啊，即係你諗下，你未必可能佢話咩，咁咪就喺你隔離。我寧願扮瞓啊，唔好嚇佢哋啦，冇瞓啫。10年前嗰陣時車你冇做啲咁嘅嘢。係咯，阿 Raymond 就話以前同阿師傅識好耐噶嘛。咁啊，佢又話車過阿師傅好出去10年前冇做呢啲事嚇，咁跟住咧，跟住就因為大家都坐唔到喺度。係咯，但係唔係喎，前面3隻，我想12點方向。我想講係好多朋友如果即係後期知道咗之後咧，佢就話我架車乾唔乾淨？跟住我哋試過有一次。唔係咯，係嗰種即係有冇即係朋友踩上車？但係我試過咧，就係即係我好細個中意遊車河，阿爸形成咗啦。咁有以前咧真係試過有啲朋友突然間，喂，食唔食糖水啊？食糖水啊？是但咯，我想遊車河啊嘛。咁跟住之後，咁我一上車多數都會去邊？嗱，你哋大家要記住，我係住九龍區嘅後期。咁跟住我朋友我就問我朋友，哇，咁去邊啊？我唔知喎。佢話：咁你可以出嚟幾耐？即係多數我哋都會聽日要翻工啊，幾多點走啊嘛？我聽日放假，咁即係我要好耐啦。喂，不如食即係唔係啊？邊隻涼粉最遠嘅遠啊！特登晒去。咁佢哋咧多數因為要遊車河啊嘛，要揸車享受，咁佢就入屯公啊，行屯公。跟住咧試過就行下屯公，咦部車〜想跪低，好似想跪低，但係嗰種又唔係真係跪低嗰個 feel 嚟嘅，就係唔知硬係好似有人撳佢個 brake 咁啊！咁多人驚，佢都話係嗰下係似俾人撳個 brake 嘅，但係佢明明隻右腳係踩住油噶嘛，咁佢就黑媽媽你睇唔到嗰個位噶嘛，咁佢就咦點解咁奇怪？係2下嘅啫，跟住咧佢話喂咩事啊？跟住佢話我唔係跪低啊，我明明即係驗晒車冇事啊，即係 check 過嘅喎嘛。咁我好自然咧就下意識回頭望我哋後座，咁跟住之後咧，我就咁樣話你開窗，跟住佢話做咩啫？話我部車有事開咩窗？咁因為我依位朋友食煙嘅，咁我就你開窗食煙啦。跟住佢係咁樣變樣出，又賴嘢，做咩啊？我要食1支定3支啊？係咯，我得2杯喎，但係你追咋？得2口啫，我點搞啊？咁跟住之後咧，佢係好認真嘛，攞咗我係點1支定一次過點3支？定係我唔食嘅？唔係，跟住之後定還是你叫我揸住喺出邊啊？咁啊？跟住我話唔使㗎，你食煙得㗎啦。咁跟住，但係嗱，你要知道啊，嗰陣時係冇乜風嘅，即係當然你車速有車速你都會有風入啦。知啊，風嗰個方向。係啦，咁跟住之後咧，但係佢咧全程都係咁樣嘅啫，揸住，食咗2啖嘅啫，2啖，跟住佢已經去咗一半嘅啦，紅萬都冇味啊！咁跟住之後我依個朋友係食純煙嘅，跟住之後佢係。之後唔食啦，跟住之後咧就正式翻去啦，即係完晒，好快燒晒。跟住我就會追回頭望，我閂窗得噶啦。係啊，跟住佢就話，即係點去搭順風車？唔係啊，走咗啦。你係最勁嘅整車師傅喎，即係諗住攞架車去整噶啦嘛，你淨係開個窗心咯，係搞掂。代包添係嘛？得啦，搞掂啊你部車。咁我想問嗰個過程係咩事先？即係純粹係即係可能靈計悶得滯，佢個意向，因為有時做鬼做得耐，其實佢有一啲
記憶混淆咗啊！即係尤其是你知道，喂佢停留得喺屯公，suppose 佢應該喺嗰度有交通意外而導致身亡啦，係咪？咁可能佢係諗住翻屋企啊，所以佢不停可能每日都係重複緊搭啲順風車咁樣咯。哦，喂，咁我想問喎師傅，因為咧呢一個故事咧就係源自於我啱啱喺商台做嘢，大概20年前左右啦。咁我每朝嗰時候翻做嘅，就6點鐘要翻去推賣。以前我做控制員啦。咁嗰時我5點零鐘咧就會搭翻去同一個司機，即係個司機每次都嚟車我，因為約好晒時間1至5啊嘛，我啲時間咁樣，即係佢喺一定嚟車我。咁有一日咧，我一上到車咧，佢神色慌張，咁我心諗冇嘢嘛你咁樣，我就問佢啦，你做咩事啦咁樣？佢話：唉，唔好提啦。啱啱咧，我嚟接你之前咧，經過條山路，我唔記得大概個位喺邊度。佢經過條山路，離遠有人截車，咁我已經望到佢係戴波帽嘅。咁但係有人截車，咁我下意識咪去到嗰度停車咯，停車咪拉個門俾佢，咁佢俾個人上車啦。佢拉完門之後，佢個人先回神就係話死啦，冇人上車喎。而我頭先望到個波帽，即係係啊嘅人截車喎，咁佢嗰日好驚啦，咁佢閂咗門啦，係咪？咁佢就行翻架車，咁跟住我坐喺度啦，哇咁多人驚啊咁樣喎，幾時發生㗎？啱啱發生。你冇望，你隔離啊！我真係錯咗佢個位。啱啱發生，即係我同佢一齊坐啊咁樣。嗱，我想問幾樣嘢嘅，第一，佢應該真係上咗車啦，係咪？即係佢應該嗰個靈體應該係迷惑咗佢。唔係，唔可以用迷惑嘅，人哋即係純粹顯現咗出嚟截車，咁而你呢個司機就真係接咗佢客咁。係啦，接咗佢客啦。咁我先問第一個方向先，唔好話佢嚟接我先，唔好講我個不專。其實如果有啲司機佢遇到呢一啲事嘅時候，即係佢真係上車啦，咁我應該去邊度咧？我唔知去邊度喎，定係我踩2下油門到啦，咁啊開翻門俾佢走定係點？咁我一般都會咁講嘅，其實佢哋可能係突然間會自己走咗嘅。係啊，即係因為佢自己個意識，佢自己會走嘅。咁但係你即係我哋叫撞唔撞着手神啦。咁因為點解咧？即係如果佢係突然間唔識落車咧，咁佢咪 stay 咗喺架車度咯。係啦，都唔走㗎啦喺架車度。佢當坐順風車咯，一路都。即係總之，譬如我去交更，去到唔知邊個位停咗架車，開唔開門俾佢？定係唔使開門俾佢走到先？佢梗係唔使開門啦。即係唔使開門佢走到，即係可能佢坐到悶，或者啱啱熄咗冷氣，好似而家咁香港熱嘅時候，我走啦咁樣，入翻冷氣房啦咁樣，即係唔使點處理嘅，嚴格嚟講。唔使點處理嘅，不過有一啲 case，如果佢停留咗喺度，而佢影響咗個架車或者司機咧，就有啲問題。即係可能嗰個極力子啊，以前係嘛，即係仲係棍波嘅時候，嗰個極力子係咁鬆啊。唔係，我都有講過㗎，即係之前我喺啲節目我有講過，就係啱啱我諗住即係爸爸俾咗部車我，後期我哋就攞咗去劏咧，因為太舊啦。咁我諗住出車嘅時候，咁啊因為新牌仔啊，諗住出部二手啦。咁就去咗一啲二手嘅嗰啲叫車房啦，即係擺車嘅地方啦。咁我哋入到好入㗎，係講緊係即係都係新界區嘅，唔係即係屯門嗰邊啦，屯門元朗。咁嗰陣時有2個徒弟啦，跟住2個 sales 啊，即係因為都係朋友嚟嘅。咁跟住之後就帶咗我哋去嗰個地方。咁啊佢咧就叫我睇一部凌志嘅車啦，咁樣嗰部係。我而家係嗰部係好似 G 啊，唔係 G 啊，定有同個故事有冇關係先？有啲關係嘅。我上一級係咩啊？300。唔係啊，唔係 I 喎。GS。係啦，GS 嚟嘅嗰部係。咁點解咧？就因為嗰部係比較我哋叫房車嚟嘅，係大部啲嘅。咁而且咧，佢係珍珠白色。哦。但係咧好奇怪，我哋入去嘅時候咧，仲有陽光嘅，好快突然間係暗到係做乜咁暗嘅呢個天咁樣？我信啊，呢個我試過兩次啊，呢啲。咁你知啦，嗰啲地方多數都係即係路邊啦咁樣，得左右兩邊泊嘅車係會有嗰啲擋喺度。咁佢就特登開一部車出嚟。咁點解我要提及到咩？即係呢樣嘢，佢咧嗰個 sales 咧就講喎。呢部車筍啊，咁筍得嚟咧好奇怪喎，佢唔係
即係佢轉俾我嘅話，佢唔係一手啦，總之佢係幾手噶啦。哦，咁但係有個年份算新嘅，即係當時嚟講，咁我就唔知啦，即係我唔識啦嗰陣時即係新車手咁樣。咁啊，佢係同我另外一個男徒弟阿曼講就話：喂咁，咁跟住之後咧，咁啊佢哋男士嗰班就幫我 check 車啦咁啊。咁我突然間咧，我就聽到有把聲，係揸我啦咁唔啊，係揸我車唔係啊，有車嘛，唔係，因為咧正常我呢個徒弟咧，佢一定會即係如果試車又好或者坐上去都會先感受，即係好唔好啊啲位啊嗰啲皮好唔好啊，去 check 過晒，佢至叫我上去試揸嘅。但係咧佢點樣都唔上喎，唔知點解冇車。佢話我搞好耐都唔上喎，即係氹氹跨內外去啲車，但係佢就係唔上車。係啦，咁跟住我咧就聽到附近有一把聲，就係一把男人聲，好遠嘅。最初頭就係唔好啊咁樣。咁我最初頭咧就係諗住我呢度即係風沙靚，有朋友仔都唔出奇啊。我冇懷疑嘅，因為我個心就係睇住部車咁樣啦嘛。得唔得咧？價錢係啦，咁價錢 OK 嘅都咁。跟住之後佢即係正常 check 完內籠啦，我哋就會 check 埋車尾箱入邊啦。一打開。咁唔係佢哋 check 緊嘅，唔係啊，佢佢哋 check 緊嘅，有4個人喺度 check 緊個車尾箱。咁咧我就望住，因為我喺側邊嘛，我就望住佢哋 check 啦。咁我就一路望住部車，啊好唔好呢部？正諗緊嘅時候，我係望住條 link 嘅。咦？點解我有畫面出咗嚟？我有畫面出咗嚟，我個畫面係都係我望緊我同一條 link 嘅畫面，但係就當然唔係我當時嘅 location 啦。我就見到有一啲血濺咗落去，彈咗落去嗰條 link 度。我就聽到一聲慘叫，咁嗰下我就醒一醒。咁我因為點解我醒一醒咧？就係我呢個徒弟話：喂師傅。嗰係你中唔中意呢個味啊？咁因為你知我哋做呢一行好多可能要放好多嘢喺個車尾箱度嘅。咁跟住我好啊咁啊。咁佢行過嚟，正想叫即係叫我過去嘅時候，突然間噗，即係個車尾箱突然間自動落啊！哇！即係仲係舊式，唔係話而家嗰啲 Tesla 嗰啲撳一下。跟住就冚。係啦，即係佢係一開咗，除非佢個膠有事嘅啫，但係佢開咗好耐㗎咯喎。咁跟住之後正常就係即係佢哋撳掣就開得返啊嘛，開唔到喎，即係喺車頭個司機位撳掣，佢就開得返，開唔到。咁跟住咪同即係車場嗰個人揸車時嗰個，喂，你攞條車匙嚟啊！唔知點解開唔到，插。即係幾個輪流插都開唔到，咁跟住之後咧，到個車房嗰個都開唔到，咁我成即係佢幾個人4個人跟我入去，嗰4個咧就懟條車，不如你試下啦。咁我咪一懟一扭，咁因為我話咁你掹下啦，咁啊又開到。咁似抽獎嘅咯，條鎖匙邊個開到嘅？你呢架車免費俾你啊！呢架車唔係你哋恭喜你啊！咁我開到，跟住佢哋可能疏疏地啫咁樣，跟住個車場嗰個又好比較即係老實啦，唔係喎，之前冇事。係。咁跟住我哋都冇出聲嘅，咁跟住之後咧，咁我已經其實心中有答案嘅啦。係。咁跟住之後咧，我要唔要我有答案嘅？咁仲有另外一個幫我 check 緊車嘅，佢就懟咗個頭，就喺度即係搲下睇下有冇穿啊，有冇剩嗰啲嘢啦。咁我突然間咧就嗌佢，嗰一刻我突然間有一個感覺，哎呀出事啦咁樣。咁跟住我喂，邊個？你過嚟啊咁啊！咁佢就縮翻個頭，砰！哇！即係如果冇嗌佢就，哇！你真係九頭雜事啊！係咯，雜腰，因為佢身入咗去嘅，即係佢捐咗入去噶嘛。係。咁跟住之後咧，好彩我未入門。唔係啊，佢唔會叫你啊！如果你係啊，我哋啱啊，阿師傅唔會叫你㗎啦，直接望住你。唔係咁做得好，斷咗喎，分開咗，唔使錢啦部車。唔係咁跟住之後咧，咁全部人即刻彈開，連個車場嗰個人都咁樣係嗰個眼係，
咁啊，咁跟住之後咁咧，因為我哋係望住個車尾，咁後邊咧就係佢個 office 啊，嗰啲好似嗰啲叫貨倉咁樣做咗，係啦，貨櫃嗰啲做咗 office。咁我就背住咗 office 望住個車尾，咁嗰個人就識全部人攏翻晒喺我耳邊，除咗個車長揸時嗰個喺打斜望。係。咁我突然間咧就我冇出聲嘅，咁我即係總之我 feel 到啲嘢啦，咁然後我就走路。OK。咁啊，跟住嗰時大概幾年前啊？我諗都6-7年前啦，最少6-7年前。咁跟住之後咧，咁啊出到去，咁啊揸車，好好笑喎，因為我哋係兩部車揸入去，咁我哋兩部車出翻去一條小路，咁就停低，咁啊大家落車，好不約而同冇約過，其實冇諗住會落車，咁即係冇諗住會停車，我諗住走啦，咁但係我就話停一停挨邊啦咁啊。咁跟住佢哋即刻原來落車問，因為其實我哋就會分道揚鑣嗰兩架車。咁啊喂師傅咩事咁？之後你哋咧，佢走過嚟嘅時候，即係冚咗落嚟，然後嗰個人走埋嚟，我哋一齊面向翻部車嘅時候，你哋後邊 feel 到啲咩啊？係，因為我有兩個徒弟嘅。但我呢兩個徒弟正想嘅時候咧。我哋有另外兩個即係 sales 嘅朋友咧，就講：我突然間有一陣好似寒意係喺 office 嗰邊衝埋嚟，即係嗰個感覺係衝埋嚟。係。咁跟住之後，咁跟住我兩個徒弟就話：我就 feel 到一陣寒風喎，係，即係形容係風啦。係。佢話：咁係究竟咩事？你突然間嗌走啊？本身你都中意㗎。我就咁嘅，因為咧我咧本身第一下我見到個畫面，我諗住係可能係即係依度啲網民俾我睇嘅啫，咁巧又係依條 link 嘅啫。咁跟住之後咧又有把聲提我叫你小心啲喎。跟住我哋企喺度，大家一齊望住嘅時候，佢咧就衝咗埋嚟喺我耳邊講咗一句：呢部車死過人㗎，唔好要啊！咁樣。咁跟住我就話，其實部車個網民唔中意我哋，咁我冇嚟買部車，然後即係清個網民，因為佢本身怨念好大啦，好明顯係咪？咁我話咁不如咁啦，我即係我又唔急嘅，咁部車又唔係一嚟就哇我一定要啊嗰種感覺，咁不如就算啦咁啊。除非你減價啦，係嘛？起碼減2萬咧，減價大架車1,800蚊啫喎。唔係減價都唔要嘅原因係因為即係後期咧，我個徒弟先講，我都覺得奇怪。嗱，即係佢話冇理由轉咁多手㗎，部車係真係 fit 㗎喎，咁啊。跟住我話，我覺得你奇怪啦。你之前幫我睇咁多部車，你部車都跳上去話揸2下，你揸都唔揸，你都揸係啦，你又唔揸喎，你咁得意嘅。佢話我就係冇呢個衝動，有一個感覺係。都係師傅示好。喂，師傅啊，咁又咁問一條問題啦，即係如果繼續咁樣輪迴落去架車，咁確實又可能會害到其他人，即係定係因為。所以大家應該留緊言咯，就係師傅點解你唔做善事㗎嘛？係咯，即係係咯，我都係問同一條問題，但係會唔會係因為嗱，我角度就係諗，既然佢個怨念咁重，係唔係佢都會撞到一啲？某一啲會遇到呢件事嘅人咧，即係可能都遇到意外嘅人，都唔即係個數個嗰個都未唔係嘅。其實因為佢係個亡，即係嗰個停留喺車入邊嗰個亡魂，應該佢想霸住呢部車。咁所以咧，佢就唔想俾其他生人去揸。咁所以呢部車應該賣唔出，最終咧係送都冇人要啦，即係要去劏噶啦。又或者賣出，嗰人都話：唔好啦。即係係啦，又或者啲人都留緊言咧，阿師傅你有冇睇車呢個服務？帶佢睇車，即係帶睇下架車。我哋咧就有幫啲善信咧，就係挑選陰宅同挑選陽宅嘅。冇挑選車，但我哋就冇挑選車。乜都俾你撈埋係嘛？係。哇！咁跟住最後就。但我有做過灑聖車喎，講是講。喂，呢個點樣灑聖車先？即係因為咁樣嘅，有一個善信咧，佢係真係。唔知點解咧？黑過墨斗啊！佢揀親啲車，不論新車好、二手車好咧，佢都好容易出交通意外嘅。即係佢夠膽死係當年啊嚇！即係佢係喺西環有一條路咪係可以見到海皮，其實要轉彎㗎嘛。
佢係直隊部衝鋒車去到海皮咯。潛艇喎，咁佢嗰架係。跟住之後咧，即係佢好多呢啲佢仲要怪懟衝嘅嘢。鋒車啊！係。咁跟住之後咧，有另外一部好啦，轉咗車啦。咁啊，另外一部車咧就明明係揸入緊隧道嘅，咁佢入嗰條隧道就係應該係唔知係大老山定係獅子山嗰條啦，好似獅子山我冇記錯，獅子山嗰條，佢係揸緊車唔眼瞓嘅，唔係眼瞓狀態，佢唔知點解佢擘大眼嘅時候就已經喺對面線，然後隔離嗰個係撞到佢個車身，即係佢好多奇怪嘅，但係佢唔係眼瞓架車事定係關佢個人同架車事，佢好容易咧就即係感應到啲嘢嘅。咁跟住佢就覺得喂好 bad luck 啊呢樣嘢。咁咁巧佢識我嘅時候咧就佢又咁巧要換車。咁但係佢一上車其實個朋友識車嗰啲揸我 OK 啊呢部。咁然後咧佢就約我，咁我就啱啦。我又揸下你部車先咁樣。你揸冇事啦，就係真係。我揸冇事啊。但係佢一掂到佢手就。佢掂到佢手，佢又冇意外住嘅，因為佢一攞車嗰日，佢已經車揸過嚟啦嘛。咁跟住，但係就係佢唔知硬係覺得後邊好似有人望住佢。咁我就確實係見到都有啲朋友仔搭順風車嘅。有啲添啊！即係其實係佢個人問題咯，咁即係明顯。咁我就幫佢即係清翻架車嘅磁場，同埋清埋佢個人嘅磁場。咁我哋幫人你清佢磁場嘅時候，有冇話即係其實車廂入面，我其實成日都見到好多司機就掛啲牌啊，擺啲卡仔喺度，其實有冇用咧？有嘅，咁即係譬如後期咧，就因為你知啦，嗱我哋就算灑正一個地方或者灑正個人，其實你都會消散㗎嘛，去到一段時間。係啊，咁所以佢後期我就叫佢請咗一道我哋叫車掛符，係啦，就係保平安同辟邪嘅咁樣咯。咁即係掛咗個符就佢冇事喎，即係冇發生過意外，佢冇得出炒個車。嗰道符使唔使換㗎？即係譬如可能每一年我哋又唔使一年換一次嘅，可能大概。即係2-3年即係翻嚟加持咯。係咯，因為佢嗰個法力，頭先學你話齋，你灑正完都會慢慢減退。係啦，嗰個符都係要嘅。係啦。咁所以大家如果真係有呢一個需要嘅話，應該去邊度揾你咧，師傅？就係呢個御寶軒山天師姐。好啦，咁啊，以下嘅呢個熱線咧，就係山天師姐咧就會處理你嘅，得一唔係 sorry 係100條線，但係得一個人處理嘅啫。話俾大家聽，要耐心等候啦。咁師傅即係我哋就先用呢一個屯門公路嘅故事咧，就引入咗關於駕駛啊好多嘢嘅呢一啲靈異嘅事件咁樣啦，而你都拆解咗啦。嗱，另一個我諗喺香港嘅經典故事咧，我諗你都講咗好多無數咁多次，但喺呢個台未講過，應該咧就係呢個關銅鑼灣事嗰個係咪咁嘅九尾狐定唔知乜鬼啊？道理講個故事先。講得個名係嘛？嗰個位置。講得，因為我出晒㗎啦，皇室堡啊嘛，係嗰個廣場就話個雲石就喺太平山唔知邊度走咗一個 family 啦，胡嘅 family 落咗去寄存咗一個雲石度。而家唔用家庭係要轉英。sorry 啊，啲鬼仔啊真係好驚，可唔可以先 Larry 翻嚟啊？你係真係跟住咧，咁係傳咗入去個雲石度。咁後期個故事就係，我就睇一套好出名嘅電影，就講個後續，我就唔知道真假嘅。就喺台灣有一個叫做法師定係。我唔知點樣形容佢啊，我唔記得咗嗰陣時啦。就話用匙羹，逐下滗翻佢哋出咗嚟之後咧，就送咗嚟過台灣啦。哦，就冇事咁樣，但係中間有少少嘢發生咗嘅，就係話呢個狐，我用狐妖嚟形容佢啦，咁樣定走咗出嚟咧，就咧有個 BB 喺個酒樓度擺滿月酒，記唔記得呢個故事好經典？咁就話佢走咗出嚟，去咬個 BB 定唔知襲擊個 BB 咁樣嘅，所以件事先至叫做廣傳咗，然後即係流傳落嚟嘅傳說，又抑或係真實故事咁樣咯。但係如果你講呢一個咧，其實個可信性下，我有一個質疑嘅，因為大約類似有咁嘅叫做滿月酒事件發生咧，就好細個聽過一次，但係唔係香港，喺廣州。其實係咁樣嘅，喺香港咧，當時即係大家都知啦，即係
講緊呢一件事係起源於1981年嘅，我都未出世，咁所以咧00後嗰班更加唔知啦，係咪先？都係可能得呢一位人士。唔係在場一定唔止。佢得佢知呢件事，即係嗰陣時係佢點講啊？我哋仲係可能喺度等緊投胎任何嘢嘅時候，佢已經出咗世，然後就知道呢件事。係啦，即係講翻先啦，因為呢單真係轟動全港嘅原因係因為其實咧而家嘅皇室堡嘅前身叫溫莎公爵大廈，咁其實咧喺嗰度咧就有一個雲石牆喎，咁咧就係即係突然間咧發現越嚟越多孔啦，咁嗰啲孔咧就好似狐狸頭咁樣嘅，咁而呢一個咧就係好似係最多係去到差唔多有7個狐嘅頭咁樣啦，咁所以咧就引來一班好多嘅市民去影相，所以網上有咁多咁嘅相啦嚇咁樣，咁啊搞到個商場咧就要冚住攞塊布冚住佢先啦，咁啊再請嗰啲法師去超度搞啲咩啦咁樣，但係其實咧坊間流傳係話有一個夫婦喺呢一個大廈嘅酒樓裏邊擺酒，咁咧而因為咧已經有呢一件事啦。咁咧就又話佢哋話呢對夫婦就冇去供奉或者同個狐仙敬酒，即係嗰個狐敬酒，咁所以咧當晚咧呢一個嬰兒咧竟然係睡夢中離奇死亡嘅，咁但係當然係未翻休到堅定流啦，但係就相傳啦，所以都係一路 keep 住。咁啊，因為呢件事咧搞到當年咧就滿城風雨啦，又驚恐啦，咁所以咧呢一個商場嘅負責人咧，咁咧就請咗有一啲高人，據傳咧就話係台灣人士嚟嘅，咁咧就喺呢一個攞咗啲咩咧？啱，佢係攞匙羹，不過佢講明一定係攞鐵嘅匙羹，即係不鏽鋼啦，我哋叫。咁咧就係咁樣慢慢逐下，咁佢咧就擺落一樣嘢度，我唔記得咗擺咩，我有睇過嗰陣時。你都睇過？係啦，即係喺嗰個石。嗰個埲牆咧就係假設呢埲牆佢係慢慢咁樣甩咗落嚟，放翻落去，甩咗落嚟，放翻落去。咁我記得我曾經聽過一個訪問係咁樣嘅，就話即係台灣嘅人士啦，咁咧就係講緊話佢哋係傾好咗，當年話帶咗呢一個溫莎公爵大廈嗰啲嘅湖咧。去咗台灣嘅陽明山嘅，係啦，咁但係咧台灣嗰班咧就即係受訪啦，即係喺咁多年後，咁就講咗話帶去嗰個人，我唔記得係個來歷係咩，唔好意思啊，因為太耐歷史啦呢啲嘢。咁總之講咗就話係喺北許嗰下咧。你之前其實係有談判過嘅，即係傾好咗。係啦，本身係唔願走啊，因為佢哋話我哋已經係依附咗喺度啦，類似嘅意思就我依附咗喺度。咁點解要我哋走啊？咁所以咧就俾咗一個山頭佢哋修行嘅，所以咧就放咗佢哋喺台灣嘅陽明山。咁如果到今時今日佢哋一路修練緊嘅時候，會變成咩咧先？都係要修練嘅，因為其實修練除咗自己嘅道行之外咧，仲係講緊佢哋嘅品德啦，同埋功德嘅。如果真係學你話齋，佢傳説嗰個係真啦，話有個小朋友死咗咁樣咯。咁其實佢哋使唔使受罰咧？梗係要啦，係嘛？即係係咪仲係可以俾地方佢哋修練咧？定係即刻要罰定係點樣咧？個處理嘅手法應該其實如果搞到咁滿城風雨咧，理論上咧就應該係罰咗嘅。咁係啦，咁但係所以我就唔係好相信去到咁誇張嘅。即係可能嗰個傳説話個 BB 死咗就係假嘅，咁但係佢真確實真係喺嗰度出現。係啦，咁而點解係講明鐵匙羹？我先由咁要點喺呢度講咧。原來佢哋受訪嗰個人咧就話因為咧佢哋係有一個即係筆佢出嚟嗰下咧係一個渠道嚟嘅，一個接觸點。咁然後咧就係筆佢嘅時候咧，因為無形你唔使掂到佢嘛，咁你有個鐵咧可以承載住佢嘅氣，咁就放佢落去某一個位度，然後咧就帶過去台灣咁樣。咁我想問，即係放落嗰個位嘅時候，佢個狀態係咩嘅咧？即係嗰個湖嘅狀態，即係佢係。倚附住啊！佢瞓喺上面啊，因為佢入咗個牆入面㗎啦嘛。如果本身個狀態係應該係咁樣，筆咗佢出嚟就成道氣就可能好似我哋筆飯咁樣咧，就承載咗喺個匙羹。咁跟住咧，我冇記錯，當年咧係
有一啲長輩同我講話，唔知筆落個罌定係筆落個袋度㗎。係，哇！咁會唔會咩㗎？即係搭緊飛機時候出佢百厭出嚟。咁佢哋會有符嘅，我諗。哦，即係佢可能包咗。係啦，佢亂咁出嚟玩。冇佢都肯跟走嘅，咁應該都唔會走出嚟。咁係，即係佢都可能佢其實係都係正常想繼續修練啊成咁樣。係啦。哇！咁我覺得即係呢一啲事情，即係當然係其實係咪天天發生喺我哋身邊而我哋唔知嘅？即係有陣時，譬如真嘅喎，喺屋企你見到個雲石，有陣時會唔係自己嚇自己，定係佢真係喺度咧？因為有時咧，我摸緊塔嘅時候咧，即係地下咧，你都會見到嗰個雲石噶嘛。有時你會見到有樣嘢喺度，有陣時你又望翻你又唔知嗰個位去邊。咗落地。即係我點樣分辨嗰個有定冇咧，師傅？有冇其實多數好多時候係因為攰啦，或者可能我哋叫都係潛意識啦，你個慾望或者你近期想見到啲咩或者恐懼啲咩，其實佢係會呈現咗喺嗰啲紋理度嘅。所以就即係其實平時如果冇乜事咧，譬如睇完鬼片啊定咩，唔好亂諗嘢，因為你越諗咧嗰樣嘢越出現，同埋越諗咧越吸引。照鏡嘅時候你就會覺得。係啊，哇！最經典嗰啲鬼片㗎啦，耷低頭洗完個面，第一下冇嘢嘅，再耷低頭，哇！後面無啦啦有個綠色人嘅樣喺度㗎嘛，好多呢啲橋段㗎嘛。因為點講呢個就係嗰陣時睇完嗰套電影，知道咗有件咁咩事咧。咁嗰時住公屋咧，嗰啲石屎牆咧，即係好岩殘好咩咁。即係可能佢滲水啊。我就成日好似點解好似嗰個係個骷髏頭咁樣嘅？骷髏頭係最多呈現㗎。就係講呢一樣嘢，就係可能就係影我睇完套戲就影響咗。啱啊，因為其實我哋就算你睇中式嘅鬼片，你西式嘅鬼片，骷髏頭一必定有㗎嘛。即係無論你係做緊巫師法事，又或者係外國嘅鬼片，即係無啦啦開個棺又要見到骷髏骨頭，即係其實。嗰樣嘢係掛鈎嚟㗎，即係假設係我用鯊魚嚟做例子啊，即係鯊魚你好驚佢嘛？點解咧？因為係由我哋以前個大白鯊嘅電影話俾你聽，哇好勁嗰條大白鯊係撞冧你架船，撞嗰陣就係咬死你，然後咧佢係專食人嘅，但係其實大白鯊襲擊你嘅時候，佢以為你係平時佢食開嗰啲海豹啊，或者嗰啲浮游生物，佢唔會特登襲擊人類㗎嘛。但係就因為呢個潛意識入咗你個腦啊。到我哋真係見到大白鯊嘅時候，你永遠就係覺得佢邪惡嘅。就算卡通片，大白鯊都係做壞人㗎嘛，佢唔會無啦啦大白鯊係好人㗎嘛。係去到幾時咧，佢變翻好人啦 ？Baby Shark 嘅時候啦，係，但係都係另一個噩夢喎。都係另一個噩夢就係咩咧？洗腦歌啊嘛。即係你諗下喎，你諗下咁多年去到最尾，即係我哋呢近代先將佢個形象反轉啦，就會變翻接合我頭先講嗰樣嘢，就係當你見到骷髏骨頭，你同死亡掛鈎咗啦，首先第一件事。第二件事同鬼掛鈎咗，所以點解你望一次每一次望一樣嘢就係佢係骷髏頭，佢一定係哇佢似骷髏骨頭啊，因為你個心入面已經驚啊嘛，所以你望到嗰樣嘢咪就係咁咯。唔係同埋就係我哋都係講緊係一啲成日聽到嘅嘢啦，甚至係叫你唔好做嘅嘢咧，你會入心啊！唔好諗住粉藍色大笨象咯。你個腦即刻浮現出嚟。咁啊呢個就係捉鬼敢死隊入面嗰個嘢啦，叫你唔好亂咁諗嘢嘛。如果唔係咧，就會出現㗎。跟住棉花糖怪咪就係咁樣出嚟咯。係啦，冇錯。係咪個心諗住？跟住同埋另一套好經典嘅電影啊嘛，阿徐錦江啊個樣啊。你嗰個樣啊嘛。係你嗰個樣。你嗰個樣。係你嗰個樣。係啊，咁啊哇個樣變咗，大家自己相處。呢一集冇辦法啦，真係要 key 翻啲嘢。係啊，key 翻係啊，要 key 翻落去，大家知道係咩嚟。首先第一開頭嘅時候嗰個相啦，我哋自己 key 翻晒落去先。係啊，哇！你仲唔係咩樣㗎？係啊，喂，係啊，喂阿杜，不如你又分享一個即係你由細到大嘅經典嘅故事啦。我哋差唔多。如果最經典嘅，因為我有去過嗰個地方嘅，邊個高街鬼屋。哦，高街鬼屋。哎呀，我想去啊，不過佢咧我想去嘅時候，佢已經拆咗啦。咩改咗嗰陣時改嘅。因為嗰陣時，我而家中一咧，即係成班又係睇完嗰套好出名嗰套電影啦。係。咁啊，成班走入去。南圍鄉。哦。哇！走入去啊？係啊。你咁大膽嘅？嗰時真係唔識死，真係行咗入去，攞住電筒嗰陣時係4、5點嗰時間，已經冬天已經黑㗎啦。係。但係咧行完真係又上過2樓，我唔記得2樓定3樓，跟住我哋成班4、5個人到啦，我記得4個人、5個人啦。行完一圈出嚟咧，我好理智，唔係有鬼嘅，好多道友喎。哦，啲針孔啊，啲鴨味係新鮮嘅鴨味嚟㗎，即係
係啊阿，瑩我覺得幾好呢句。紳士係啊，真係入去嗰個氣氛咧係恐怖，係污糟嗰種恐怖啊，唔係靈異嗰種恐怖。即係嗰樣嘢都係中意㗎，即係佢唔會中意。即係正如阿周星馳話齋啫嘛，一個頭髮攞啲護髮素洗佢，即係佢中意光，跟住佢唔會中意光鮮嘅嘢噶嘛，佢中意啲頹嘢噶嘛，一污糟邋遢啊、雜亂無章啊，佢中意呢啲噶嘛，所以咪啱嗰個地方好啱佢哋即係停留啊嘛。其實有陣時我就覺得嗰陣時我就覺得會唔會係佢哋嗰班人想喺入邊住，咁就有人入嚟啊，我咪嚇下佢哋咯，因為你一照到成地都係針筒。嗱，明白。梗係啦，就好似我哋某一次去探險嘅時候，我哋都試過啦。我唔會稱之為探險師，我係做超優嘅，係我哋做好事嘅。係，跟住咧幾時試過咧？跟住係咩啊？你繼續講落去啦，件事。一樣啫嘛，即係其實因為好多人咧就知你哋驚嘛，佢咪扮呢一啲或者發一啲怪聲，令你哋有恐懼。但係佢唔明白有一啲人即係個膽太大，係啊。咁我睇下你係邊先。係咪橙色衫啊？喎但係當然我唔係話高階冇，只不過我嗰次入去，我完全唔覺得係有之餘，我仲好理性去你講嗰段路分析係到好多呢啲故事嘅。咁我嗰時我都周圍走啊嘛。嗰時做早霸王嘅時候，我都周圍走。我 search 好多都係話嗰條街附近又會有好多人見到有日軍操兵啊。跟住又聽到啲聲，有鐵鏈聲啊，有好多呢啲奇怪嘅嘢。仲有咩街燈會斬下嘢嘛？踢波咪都係嗰度附近啦，踢人頭咧。有個叫乜鬼啊？係咪？大頭怪嬰又係好似喺嗰邊附近。唔係，大頭怪嬰唔係。哦，大頭怪嬰唔係嘅。得唔係？不過我想接翻頭先師傅講嘅嘢，因為去到尾聲，我都想分享一件真實嘅事啦。咁啊，分享完呢樣啦，我哋就節目就完啦。咁啊。嗰時咧，你話客人咧都真嘅。咁我婆婆咧就住喺嗰時啱啱喺對面海啊，就藍田公屋就起好啦。咁啊就要喺對面海就即係遷徙入去啦。咁啊嗰時藍田1、2座係最出名，古惑仔都喺度拍㗎。即係古惑仔第一集，因為古惑仔本身就係話個背景喺慈雲山㗎嘛。但係就之後就走咗去藍田嘅水庫嘅嗰個足球場度拍啊嘛。係啊，一人一支可樂嗰度啊。係。咁嗰陣時咧。佢哋喺嗰個年代，即係我完全未出世，我爸媽都係細個嘅時候咧，佢哋話咧好衰嘅。以前咧係專有啲道士嚟話呢度有事，咁就話喂唔得啦，你哋要夾錢做法事咁樣。咁但係喂講真，有啲街坊以前嘅年代喎，仲要1蚊，真係一個車轆咁大㗎嘛。以前係咪？喂你仲要我夾錢做法事，我邊有咁多錢啊？咁樣咁啊當然啦，可能嗰個收入咧就未如理想啦。咁變成點咧？佢哋夜晚凌晨嘅時分咧，就會有一啲人咧喺後樓梯嗰度扮鬼，我死得好慘啊咁嗰啲啦。咁但係好死唔死咧，佢撞着我阿婆嗰時就係住喺後樓梯隔離嘅嗰一間屋。而我阿婆咧，我真係話俾你聽係超勁。點解咧？因為佢就真係日本人打仗嚟嘅時候咧，佢係南下嘅。嚴格嚟講，佢冇嘢未見過嘅。即係佢一路落嚟嘅時候，可能架船反咗啊，啲人浸死啊，一路走難落嚟咁樣，佢乜都見過晒咧。佢唔驚當時，佢係直頭一聽到人咁講咧，衝出去啊，去追嗰隻鬼啊！收尾就係佢真係㗎，嗰隻木屐真係啊！衝出去攞把唔知攞菜刀定唔知乜鬼咧追住啊！跟住佢見到個白袍，仲着住紅黑人字拖嗰啲咧，即係有人扮鬼去做呢啲事啊！喂，以前真係㗎，喂你驚啊嘛！喂你有時啲人驚嘅時候，哇佢真係有鬼啊！咁然之後兩落去夾錢咯。咁所以係咁樣去拆解咗件事咯，我記得。因為住屋村係好多啲曾經都唔知有冇聽過牛頭角下村百鬼夜行。有，我有聽過。係啊，都好多呢啲又係跟住又。喂，呢個你詳細下集講啦，不如呢個百鬼夜行，因為我哋今日節目時間差唔多，即係我就係話咯，即係確實師傅，即係如果有啲人係靠呢啲嘢揾錢嘅話，罰唔罰嘅咧？嗱，我哋釐清翻所謂靠呢啲嘢揾錢先，即係如果佢係利用呢一樣嘢而唔係真實，而係屈靈界嘅，係啦，佢屈靈界啊，係啦，咁其實係要受罰嘅。OK，咁我想問佢罰嘅時候係即時，通常係即時現眼報啊，定係落到先同你計？即時現眼報呢啲多數係真係嗰啲亡者去罰佢嘅，即係嗰啲鬼去罰佢啦。通常會點樣發生啲咩事？我想知道下。會即係有睇下唔同類，即係唔同性格嘅靈界啦。有啲可能係純粹整蠱你嘅，將鬼揞眼等你揾唔到嘢；有啲咧就可能棘下你，等你仆親斷下腳咁樣。哇！棘親都斷腳。即係有啲可能會斷腳，有啲係純粹喂
整咁耐都未好嘅隻腳咁樣。哦，咁有啲可能係可能即係有各方面嘅懲罰嘅，睇下嗰個人着重啲咩咯。哦，明白，即係睇個靈體佢着重啲咩？係啦。好啦，今日咧，喂，我哋呢個故事講咗3個到啫喎，因為我哋仲有好多故事都未去即係分析下拆解咁樣。咁我哋今日咧呢一個道理做豬嘅節目時間差唔多啦，咁我哋下集啊同樣時間再同大家見面，拜拜，拜拜。